三期商業中心愛琴海又出咗一套新房靚單位，而且係大新房喎，126平方，總價只需要53.5千，拎包入住。呢個單位咧，佢格式係好好嘅，大橫廳嘅設計，成個廳接近差唔多係350尺左右，空間咧係好通透、超闊落，包括房間空間都係好大，即係住人係非常舒適嘅，而且咧佢係非常稀奇嘅。新房仲第3個騎樓，仲有呢個單位，佢3個房嗰啲 view 都係好好，私隱都係好好。呢個單位入邊咧都係好騎嚟新淨嘅，家電家私全部都可以留低繼續用，可以慳錢。呢度咧係只拍攝10零銀灘筍盤嘅頻道。Hello， 大家好，我係阿凡達。今期咧就來到我哋愛琴海，同大家分享一個新房單位啦。如果你哋係覺得我哋愛琴海非常方便，好似呢個單位落樓步行咧，大概都係5分鐘出去咧，就係呢個三期嘅巴士站啊、萬田超市啊、銀灘海鮮市場啊、愛琴海個商業街啊，跟住咧要揾翻一隻大新房，住人要比較舒適啊。然之後咧唔使話大執大整噶。搞個衞生啊，簡單執一執就可以拎包入住。今日呢個單位就非常啱你哋嘅心思。我哋而家先跟住鏡頭出嚟睇下呢一個單位嘅 view 係點樣嘅。位置係我哋愛琴海18座2單元，18座咧就係一個邊位嗱。出去咧呢一邊我哋可以睇到可以望山景啦，同埋田園景，而且佢係好稀缺喎。我哋仲可以享受對面呢個屋苑3期海悅灣呢個中心花園，望翻佢成個園景綠油油啊，景觀都係非常好嘅，而且係好開揚。因為呢個單位佢仲係高層22樓啊，咁再過嚟我哋可以睇到啊，佢呢個騎樓空間都係超闊，一個線型嘅屋主係識得享受喎，整個搖椅喺度搖下搖啊，擺翻個茶几氹茶。欣賞下呢啲 view， 大家覺得點樣？而且佢愛琴海呢邊到而家始終係有10年喎，但係呢個單位入邊真係 keep 到好好。你睇下佢露台呢啲頂啊，唔係話有滲水啊或者係甩皮啊嗰啲問題㗎，係非常新淨。包括佢呢啲欄杆都唔會話生鏽，全部都係 keep 到好好。咁大嘅騎樓，你哋如果要種花種菜都係 OK 嘅，自己安排。OK。我哋而家咧就入嚟，由門口開始同大家介紹下呢個單位嚇。佢係最入邊一個邊位啊，所以咧你哋可以睇到佢一打開門咧，本身又係橫廳嘅設計，所以係好通透唔差噶。咁佢呢個牆面咧就係發展商嘅交標，原汁原味我建議你哋可以油翻嗰個白色噶會更加光猛。當然啦，佢呢個咧，如果你話細執咧就係呢邊。佢天花個頂個位咧係有啲甩皮啦，嗰度執一執，跟住咧就係呢啲牆面係有少少污糟嘅部分咯，到時執一執就 O K 嘅，其他咧係冇咩問題噶。大橫廳有個好處咧，呢個單位就係佢光線同埋通風性真係 very good 嘅。點解咧？你哋可以睇到佢嗰邊咧客廳出露台一個玻璃門，跟住我哋瞓廳位後面呢邊佢又係明窗設計，所以成個廳個光線咧係好好，而且都係空氣對流嘅。斜風咁開間有接近差唔多係4.6米左右，成個廳嘅深度都去到7米左右。呢一隻大橫廳喺我哋三期嚟講，當時咧都係好多人中意嘅原因㗎OK 啦，我哋再過嚟睇下成個廳家電家私全部都齊晒。冷氣機佢係用翻呢個格力貴機，一部咁樣嘅造機咧都係接近差唔多係7000零蚊質素都係好好，而且咧係非常新淨㗎。包括電視機全部都係有配埋。其實佢呢個電視機背景牆，你哋後期可以諗一諗。我會建議你哋真係可以做嗰啲電視櫃都係 OK 㗎，因為佢呢埲牆足夠大嗰啲高度同埋呢個深度都係 OK 㗎。包括咧仲有咧就係好多人呢啲兩邊都會做嗰啲玻璃展示櫃咁樣你睇起嚟咧就話靚好多，而且係有多啲個收納個空間㗎。咁再過嚟你哋可以睇到電視櫃、茶几、梳化、餐台咩嘢都係有嘅，而且咧都係比較襟用嘅，質素係比較好嘅。呢張梳化4.2米，超大嘅，但係咧都唔會話成個廳睇起嚟話好逼仄嘅空間咧仲有大把，而且橫廳佢使用率係非常高。呢一邊其實你哋都可以做啲餐邊櫃你哋可以自己諗一諗安排一下。其實佢呢個餐台擺設到都好企理喎。
嗱非常新㗎啊！哇，呢個廚房都唔錯喎，嗱嗱聲跟住鏡頭入嚟，三房單位啊，佢呢個廚房空間就算係好闊咯。嗱，企一排3-4個人喺入邊啊，一齊煮食都完全冇問題㗎。包括咧呢邊，你哋可以睇到高標嚟㗎嚇，上面佢係有呢個吊櫃啊，跟住咧呢度啱好一個凹位咧就可以放呢個雪櫃。然之後咧延伸過嚟，我哋可以睇到嚇，都係做到呢啲吊櫃同埋地櫃。咁佢呢啲櫃門咧，我哋可以睇到全部都係 OK 喎，都仲係好新淨啊，唔會甩皮啊、翹邊啊嗰啲啊。入邊有分層，燃氣錶咧佢就係放埋入邊㗎，都可以遮起嚟。嗱幾奇嚟，執一執啊，搞搞衞生就可以拎包入住，消毒碗櫃啊，咩都係有㗎。仲係呢個品牌萬家樂。哦，佢水掣係停咗，到時可以物業嗰度叫佢開通。咁佢出面咧仲帶到一個生活露台㗎。如果係出面有風窗，呢個門咧真係你哋後期可以拆咗佢，就唔實用啦啊！睇下佢仲係用翻呢隻趟門嘅設計，一打開嚟可以保持到成個廚房啊、廳啊嗰啲通風聲啊，佢光線又好好，呢邊都可以望山景㗎，啊唔差㗎。雖然佢呢個生活露台咧就話空間唔係好闊，但係我哋可以睇到你哋嗰啲洗衣機啊、熱水器啊就可以比較歸一，可以放埋呢一邊啦。啊，包括咧其他嗰啲生活嘅雜物都可以放埋呢度，所以佢呢個戶型嘅格式真係好好㗎嚇。3個露台，房間仲大埋一個。我哋而家跟住鏡頭過嚟參觀下，佢每一個房間個空間都係好闊，個 view 都係好好，個私隱都係好好嘅。好似呢個客房，你哋睇下。幾正，出面第一個大騎樓，你哋到時可以喺呢邊晾衣服，唔使晾喺嗰個主露台喎。嗱，山景、田園景係咪好開揚啊？咁下面咧雖然係有呢個馬路，不過大家唔使擔心呵，呢個唔係主幹道嚟㗎，所以都唔係好嘈。本身呢個又係高層，出面嗰邊咧先係呢個石化大道，係嗰個主幹道。呢個騎樓其實仲可以封窗喎，你哋啊諗一諗啊。OK， 睇翻房間入邊嗱。米半床，身邊落床，兩邊仲有空間可以放床頭櫃，呢個先係客房喎。啊，咁佢呢個衣櫃啊，同埋呢啲床啊，就全部都係實木。我睇咗佢呢個顏色襯呢個地板係 OK 㗎喎。床褥都可以留低啊，佢呢啲木咧都仲未包裝木都仲未撕㗎啊，呢度嗱，冷氣機都係用翻呢個品牌格力啊，都係好新淨，質素都係好好。呢度可以幫大家慳翻唔少錢喎。3房2衛呢個咧就係客廁嗱，睇下呢個空間感係咪好通透咧？入邊咧就係做到乾濕分離啊，呢個沖涼房，而且咧係有明窗設計㗎啊，呢啲都係高標嚟㗎啊，入邊都係好乾淨嘅。呢個屋主真係非常愛惜呢個單位。過嚟睇第二個客房嗱，每一個客房推窗都係見綠色嘅，私隱都係好好，唔係話樓望樓嗰啲啊，而且咧。佢呢個客房咧，我好中意就係佢入邊呢度啱啱好係一個凹位，就可以俾你放衣櫃。當然，如果呢個位你哋係做到頂做個定制分離咧，就更加好睇，更加實用啊！全部都可以留低，牆面係冇咩問題。包括房間呢啲雖然係高標，即係複合木地板，但係咧都係 keep 到好好啊，唔使換。主人房咧，佢係套間，入邊有個套廁啊，空間都係即係都算大啊，入邊都係做到乾濕分離㗎。呢個頂要畀個鏡頭，因為我哋愛琴海好多沖涼房入邊嗰啲頂咧都係發毛啊，或者係好污糟啊，佢呢個就唔會。嗱，過嚟睇下主人房嗰啲 view 嚇，幾舒服。正中間睇出去就係海逸灣嗰個遠景，呢邊係山景啦同埋田園景。邊位有呢個好處，可以享受兩個屋影嗰啲景觀，而且成個主人房。接近咧差唔多130尺左右，空間真係超闊落啊！呢個真係大心房啊，非常實用啊！到時呢個蚊帳唔要，咁佢呢啲床啊、呢啲台啊，全部都可以留低，冇咩問題㗎。OK，而家呢個單位全部同大家介紹完啦，接嚟阿佛特幫大家總結下呢個單位啲細節。呢個單位啊，可能要執嘅地方咧，主要咧就係嗰個位啦，仲有就係牆面啊，有部分可能嗰啲。有啲污糟嘅地方要重新翻新下，或者你全部做藝術漆啦，就係呢個問題。咁其他咧，我覺得係 OK 噶。家電家私
睇個人，反正我覺得都可以留低㗎，呢度都可以先慳翻啲錢㗎，因為佢又唔係話質素差，或者係嗰啲顏色款式好難睇㗎，呢個都唔會啊。咁再過嚟就總結翻呢個單位，我個人覺得非常好嘅地方，首先就係位置咯，最方便啦，落樓乜嘢都係有，3期愛琴海呢個屋苑。咁再過嚟就係戶型個格式嗱，獨門到呢個邊位啊，然之後咧入嚟咧佢係大橫廳嘅設計，跟住咧又係3房2衛第3個騎樓，而且咧佢呢個單位唔理廳啦、廚房啦、衛生間啦、房間啦，全部個空間都係好通透、好闊落。咁再過嚟咧就係呢個單位非常騎離新淨啦，包括入邊家電家私有齊晒，可以拎包入住。最緊要都係價錢平，126平方，總價先係535000。其實我哋愛琴海呢啲第三房個單位咧係好多，有啲係舊屋啦，有啲咧雖然係話有家電家私，但係都好差，或者咧可能價錢會比呢個平少少，但係咧入邊真係爛溶溶啊，好多地方要執㗎，呢個就唔使啊。產權都係親戚，冇抵押冇查封，隨時可以交易過戶，咁過戶當日就可以交鎖匙交樓俾你哋。呢個單位你哋覺得點樣呢？如果仲有咩唔清楚，後台嗰度微信掃碼或者係 WhatsApp 聯繫阿發達過嚟睇樓，咁我可以安排專車去深圳每一個關口都可以接你哋過嚟睇樓，係非常方便㗎。你哋可以過嚟睇一睇，俾自己同埋屋企人多一次啱嘅選擇機會。今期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